有一個好犀利嘅神仙嘅，我哋叫做眾星之母嘅，佢就係我哋嘅斗母元君啦。點解佢會被譽為眾星之母呢？因為天上嘅所有嘅星宿都係由佢嚟負責去統領嘅。大家應該聽過南斗六星、北斗七星，我哋紫微斗數嘅咩天府啊、天相啊、天梁、天同、天樞、天機星啊，都係佢嘅仔嚟嘅。文昌帝君亦都係佢嘅仔嚟嘅，北斗七星都係佢嘅仔嚟嘅，同埋28星宿都係佢嘅仔嚟嘅。你哋知道嘅太白金星都係佢嘅仔嚟嘅，所以斗母元君被譽為天上最犀利嘅存在。萬物生靈嘅出生其實同佢有關，漫天嘅星斗同佢有關，你哋每一年犯嘅太歲同佢有關。呢個就大家一定要認識，呢個叫做斗母元君。佢係一位女神，佢有4個頭，佢望住四方，佢每張面孔上面呢有3個眼睛，有個8個手臂，每一個手臂裏邊呢都攞住一個寶物嘅。當你有一切災厄，當你遇到咗問題，當生命受到咗損傷嘅時候，拜邊個神仙啊？斗母元君。